大家好，舊年呢，我去咗新疆度玩，如果你都想知有咩玩同埋行程係點嘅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今次去新疆呢，主要係去北疆嘅。我係喺杭州機場嗰度呢轉機去烏魯木齊機場。落機呢，首先呢就去咗旅行社嗰度簽約先。事前呢已經揾咗當地嘅旅行社做包車，8日嘅價錢呢係7300蚊，已經包咗酒店嘅價錢啦，同埋司機嘅食宿。第一晚喺烏魯木齊市區咧，入住嘅就係一間瑜伽雙女酒店。其實入邊嘅內容咧都幾新淨嘅，不過咧就唔記得咗影俾大家睇啊，因為喺 counter 嘅時候咧就發現老公唔見咗張回鄉證啊。兩個咧嗰時其實都覺得好苦惱啊，咁都有打過去入境處啦，咁就話原來係要一張臨時嘅出入境通行證咧，咁先可以翻嚟香港嘅。我哋咧都以為係一啲好簡單嘅手續啦，就諗住聽朝一早咧喺烏魯木齊嗰度搞掂好啲證件咧，先繼續行程。今晚咧就揀咗依間幾出名嘅餐廳啦，叫做樓蘭比克，佢係食新疆菜嘅，有2間分店，揀咗嘅依間迎賓路分店呢個裝修咧會靚啲。特別推介大家食呢一個酸奶粽子，佢酸酸甜甜咁樣呢，喺咁熱嘅天氣呢，真係好開胃嘅。我呢都揀咗啲特色啲嘅新疆小食，就有呢一個脆皮駝奶啦，食落去呢，其實都幾似牛奶嘅，不過呢就會有少少酸味。呢個粟米呢都幾好食嘅，係糯米質地嘅粟米嚟嘅，不過呢就唔會好甜。食到中途呢，仲會有呢啲民族嘅歌舞表演，其實呢氣氛都幾好噶。整體嚟講呢，食物嘅質素呢都係一般啦，價錢呢都唔係特別平，主要呢都係食佢嘅環境同埋氣氛。不過作為遊客呢，可以嚟到一間咁有氣氛嘅餐廳呢都 OK 嘅。第二朝酒店包嘅早餐呢都算幾豐富嘅，咁我哋食飽之後呢，就開始行程啦。本來呢就諗住去拎證先嘅，但係呢司機呢就話原來呢今日係星期日啦，咁所以呢就唔會辦到證噶啦，咁唯有呢硬住頭皮呢去繼續行程先。正式呢係會合呢7日旅程嘅司機，我哋坐嘅呢就係呢個5人座位嘅 SUV， 2個人坐呢都非常之鬆動，而且呢架車都好新淨。包車嘅好處呢就係佢移動得比較快啦，唔使好似旅遊巴咁樣呢隔一段時間呢就要休息。咁要去嘅地方呢係賽里木湖啦，車程大概係4-5個鐘頭到，大概2個半鐘頭左右呢就去到第一個服務站，喺嗰度呢休息咗一陣，同埋去咗個廁所。服務站個廁所呢都幾乾淨嘅，都幾推介喺度去咗先。中午呢就嚟咗呢間叫做奔跑的肉餅子嘅餐廳食飯，係司機推介嘅。我哋上網 search 呢，原來佢都幾出名嘅，係食一啲新疆嘅小食，而且價錢呢亦都唔貴。我哋食咗咁多嘢呢，價錢大概呢都係40-50蚊左右。第一樣點嘅呢就有呢碗牛肉湯啦，睇落去呢都幾清嘅，入邊呢仲會有一啲好煙韌嘅粉絲。另外呢，就嗌咗佢最出名嘅奔跑的肉餅子，其實呢就係一啲羊肉嘅餡餅嚟嘅。羊肉餡、羊肉夾葱，跟住小孜然味係幾香嘅，即係之後個餅皮唔係真係好脆，但都 OK，幾好食嘅整體嚟講。終於去到賽里木湖啦，沿路上呢其實都冇塞車嘅，係喺門口嘅位嗰度呢塞咗一陣。賽里木湖呢係新疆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嚟嘅，佢嘅湖面呢係由海拔2000米咁高，係一個淡水湖嚟嘅。佢有個名呢叫做大西洋最後一滴眼淚，係因為呢佢四周圍嘅高山呢 trap 住咗大西洋吹嚟嘅暖流，形成咗呢個咁靚嘅湖泊。但係對於住喺香港唔係住喺內陸嘅我哋嚟講啦，再加上嗰日嘅天氣呢時晴時陰啦，所以我哋就未睇到佢最靚嘅一面啦。反而最吸引我呢係佢遍地呢都係色彩繽紛嘅野花，再加上呢湖邊呢周圍都圍繞住高山，加上呢嗰一刻天空呢又放晴，我哋呢都忍唔住落車影咗好多相。包車嘅好處呢就係邊度呢邊度就可以即刻落車，我都覺得幾開心嘅。
如果好彩嘅話呢，仲會喺湖嗰度呢見到野生嘅天鵝，感覺呢都幾悠閒恬靜，仲會呢見到有好多人呢喺嗰度舉辦婚禮，我諗呢嗰度應該係佢哋好中意嘅地方。成個湖嘅景區呢都幾大嘅，要圍繞住一周行一個圈呢都要成個幾兩個鐘。咁完咗呢個行程之後呢，我哋都夠鐘返去酒店啦。今次入住嘅酒店呢係賽里木湖嘅中亞全立酒店，裏面呢其實已經翻新咗噶啦，所以呢睇落去呢都幾新淨。廁所呢就比較平實啦，咁仲係用緊呢一個儲水式嘅電熱水爐，咁但係呢，我哋兩個人沖涼呢都夠用嘅啲熱水。景觀方面呢，打開窗呢都望到少少個賽里木湖嘅。第二日嘅一早呢，終於去到星期一啦。咁我哋呢都要去返辦證啦。司機呢都好好，佢呢就幫我哋打咗去問呢，究竟邊一個地方呢可以辦到證。咁就幫我哋問到呢，原來附近一個小嘅城市叫做伊寧呢，嗰度係可以辦到證嘅。於是呢，我哋一大早呢就離開賽里木湖呢，去呢一個城市進發啦。司機呢就帶咗我哋去一個類似政府綜合處嘅地方呢去辦證。好好彩呢，其實一路都有去帶路啦，同埋開通啦。因為呢，就算連拎個籌呢都要當地嘅身份證嘅，所以呢，好彩都係得佢有幫忙。雖然呢就成功遞交咗個申請啦，但係佢就話呢要一兩日呢先出到個證，咁呢，即係意味住呢，我哋呢一兩日之後呢就要再返嚟，即係話呢之後嘅行程呢都要大改變啦。都即時呢聯絡咗包車嘅客服啦，佢好好呢咁樣呢幫我哋酒店呢都改到完全冇加附加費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行程。其實伊寧呢個地方呢，我哋本身就冇計劃去嘅，但係一場嚟到呢，我哋都去咗佢最出名嘅景點，就係六星街。佢係一條呢充滿民族特色嘅街道景區嚟嘅。首先呢，就去咗呢間好出名嘅雪糕店，叫做古蘭丹姆。佢係呢伊寧嘅古法雪糕啦，食落去呢感覺呢會有啲黏啦，有啲似 gelato 嘅。仲可以呢自己加一啲唔同嘅雪糕配料，譬如當地特色嘅提子乾啦、山楂餅等等。咁但係呢味道就一般啦，而且呢價錢就會貴少少，始終佢係一間網紅店。午餐呢就揀咗呢間食湯粉嘅餐廳試下啦，都係網上面推介嘅。點咗佢最出名嘅牛肉骨頭啦，要用手套呢一絲一絲咁將啲肉搣出嚟食，咁感覺呢都幾特別嘅。另外呢就點咗佢嘅牛肉粉湯啦，佢嘅粉湯呢其實意思呢唔係一啲麵條，而係呢啲好似蒟蒻形狀嘅粉。佢嘅食物呢都真係好足料嘅，食到我哋好飽，但係呢感覺呢就會有啲油啦。因為改咗行程嘅關係啦，所以呢我哋就去唔到新疆最靚嘅公路獨庫公路。司機呢都好好，帶咗我哋去另一個地方，就係焦蘇公路。其實沿路上呢嘅景色呢都好靚好壯觀，但係嗰日呢嘅天氣就唔係幾好，但係就咁望落去呢都已經好靚啦。新疆嘅景色再靚呢，果然都係最好嘅風景喺路途上。攀過高山之後呢，我哋去到山嘅另一邊就係焦蘇，去到今晚嘅住宿地點。今晚嘅住宿呢係雲上企舍，唔知點解呢，佢今晚嘅住宿呢特別好啦，入邊嘅房間呢非常之大，亦都好靚。樓下呢亦都有一間好大嘅超市家鄉好啦，同埋周圍呢都有好多食肆，係一個好旺嘅區嚟嘅。
今晚嘅晚餐呢，就想食得清淡啲，所以呢，就揀咗呢間牛骨嘅丸子湯，味道呢，都真係好清淡啦，好啱我哋廣東人嘅口味，非常之推介啊！之後呢，仲見到呢間好有風味嘅燒肉店，即烤即燒，而且呢，每串嘅價錢呢都唔貴，所以呢，我哋都買咗啲返去做宵夜。今晚嘅宵夜呢，就有啱啱買嘅烤肉啦，亦都有新鮮切嘅芒果，同埋呢喺水果檔度呢買咗啲提子，真係好滿足啊！如果想知北疆仲有咩玩，同埋我哋成唔成功拎到個證嘅，就記住睇下一集啦，拜拜。